都係形同虛設嘅咋。嗱，警察先生都唔知係警察先生定係咩，佢見到咧一樣係當睇唔到嘅咋。嗱，係咪？嗱，行上人行道都得嘅，係嘛？呢度都幾好。食落去個皮又冇散，我其實唔係好中意個皮會散嗰種嘅，即係冇道理啊嘛。你啲價錢係啊，你嘅價錢合理咧，其實我係中意多啲嘅，但係咁樣先至合理啊。第二喺呢個角度睇到咧，佢牛球咧色水唔算好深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！哇，幾刺激！幾多人喺度踩車返工呢啲情景幾多年大家未見過。咁今日咧我哋去飲茶，而家8點19分，都好耐未飲過茶啦喺廣州。我哋今日咧就係嚟屋企附近嘅一個地方飲茶，喺屋企附近行出嚟嘅。我而家所在位置環市中路。咁今日我哋會去應元路嗰度飲茶嘅。當然啦，根據以往嘅經驗咧，又或者條路上有突然間發現邊間好嘅咧，都可能會入去嘅。其實最初我哋係諗住去北苑㗎，不過北苑咧就好神奇嘅一個茶樓嚟嘅，佢係好晏先開門嘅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好似星期一到星期五唔開門㗎，係要去到星期六日先有早茶飲。去睇下就知㗎啦。不過我哋唔係去北苑啊，早8點20分返工嘅好時候，同埋咧涼爽咗好多。今日我哋應該唔會買餸嘅，因為按我哋嘅計劃咧，聽日就會揸車去梧州遊玩嘅，應該唔會買餸嘅。不過咧，如果真係要買餸咧，其實喺應元路都係會有市場㗎。叫咩市場我唔記得咗啦，都係嗰啲街坊市場。不過咧，可能因為嗰度住嘅人口密度唔係太高，所以咧就唔係好大咯個市場。咁樣賣早餐啊，喺地鐵站隔離，廣州都有嘅。小廈包點做到咁大喎？呢度咧就係小北路地鐵站 B 出口。呢度係寫住全職4000至6000一個月喎。喺呢啲快餐店裏邊做，上班8至9小時一天，每月可休4天，咁嘅喎，7點供應早餐。如果大家早前有睇我哋去，哇幾刺激，幾勁！你睇下，刺唔刺激？係咪好震撼個畫面？講翻對面，好快啊！之前我哋咪拍過一集。去小北路咧食新疆菜嘅影片嘅，其實就喺對面一路行㗎啦。咁一路行咧，喺嗰個出入口出嚟就得㗎啦。應該係 A 出口嚟嘅。我咧喺呢條街咧有好多全世界各地嘅美食，主要係非洲菜啦、土耳其燒烤，唔使去土耳其啦，喺呢度食咪得咯。咁同埋呢度咧係真係好多土耳其。我唔知係咪土耳其啊，即係總之係中東人啊，中東嗰邊嘅人啊，過嚟呢邊食嘢嘅，夜晚都會見到㗎啦。咁嚟有烤肉啦，土耳其燒烤啦，邊又有啦，清真宏匯西餐廳啦。咁咧嗰個就係地鐵站 D 口嗱，而家確認到啦。咁你如果係想去食嗰個新疆菜咧，喺 D 口出嚟。一直往前行，大概嗰個黃色嗰塊牌嗰度往右轉咁啊，到得到㗎啦。就算行錯咗一個路口咧，都唔會好麻煩嘅啫。就係呢個出入口入去嘅，好方便嘅啫。咁啊，行幾分鐘就會到㗎咯。咁啊，通常呢條路咧都唔係遊客旺地嚟㗎啦。如果咧你一直往前行咧，係去到廣州火車站。咁但係我諗唔會有人咁樣行㗎咯。咁我哋咧就喺呢度往左轉。呢度往左轉就係我哋要去嘅地方㗎啦。而家行緊呢條路就叫做小北路。咁以前查過資料咧，講過點解叫小北路咧？其實以往以前好多廣州唔係好多北方人喺度住嘅啫。咁咧呢度咧係其中一個北方人聚居。嗱，講清楚，北方人咧同外地人咧係唔同啊。北方人就係北方人，外地人同未必全部都係北方人噶嘛。
咁咧呢度咧係會住咗好多北方人㗎，咁啊所以咧就叫小北路，其實就係咁簡單嘅，冇乜其他，係咁樣解咯。正前方睇到個路牌亦都見到啦，一直會行就會去到東風路。咁如果咧你想去三元宮啊、應元路啊嗰啲地方咧，其實喺呢度慢慢行過就得嘅。如果你係好似早排38度咁，梗係唔好制啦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你話涼爽少少嘅都可以咧，不過咧就真係啦，要小心嗰啲電動自行車。你睇下係完全冇網管嘅，就算咧佢見到警察先生喺度咧，都係形同虛設嘅咋。嗱，警察先生都唔知係警察先生定係咩，佢見到咧一樣係當睇唔到嘅咋。嗱，係咪？嗱，行上人行道都得嘅，係嘛？呢度入去咧，省公安廳嚟嘅咯喎，即係好大嘅政府部門嚟嘅喎。上次咧，我哋咪去深圳咧簽住嗰個出入境嘅，其實就係呢度嚟一個管理部門嚟㗎啦。咁啊，管埋深圳嗰邊嘅，嗱都係可以咁樣樣，係啊。繼續往前行咧，前邊一個路口轉入去咧，就係廣州市其中一間踢波幾叻嘅學校嚟嘅，廣州市第17中學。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就係第17中，北苑酒家啦。咁如果係北苑酒家最近地鐵站咧，應該就係我哋先頭經過嘅小北路廣州地鐵5號線 A 出口，就會方便啲咯。咁行翻我哋面前呢條路，又或者行裏邊咧就會有條河涌嘅。附近咧，因為唔算話傳統意義上嘅遊客區啊，所以咧其實酒店並不是太多啊。咧反而再往前行少少咧，都會見到1、2間咯。因為嗰度咧再往前行去到應元路下一個地鐵站咧，就係紀念堂啊，中山紀念堂嘅。咁嗰度咧就可以2號線一直去廣州南站啊、公園前啊各種咯。嗱，當你見到廣州酒家呢幾個字咧，唔知點解啊，其實就已經到咗北苑㗎啦。呢個廣州酒家咧就係賣嗰啲包點嘅早餐嘅乜嘢啊？任意早餐係賣，佢唔係賣點心，仲有24小時自助飲水機啦。呢度仲有甜品專門店，不過朝頭早咧就順便賣埋早餐咯。好多都係咁啊！腸粉7蚊，性價比超高啊！蝦腸都係21隻。往前行少少，見到呢度咁靚嘅咧，就已經係北苑酒家啦。如果突然間發現佢朝頭早有開門，我哋係會入去。不過我可以保證，因為我都證實過啦，朝頭早係唔開門，好少會咁噶嚇，真係犀利。就是這樣了，閒日即係1到5啦，11點先開工，即係淨係做中午飯咯。咁然之後星期六日有早市，係啊，仲要咁喎，全天任何時段都會加收10%服務費，勁唔勁？真係唔憂做咁啊，好似就大門緊閉啦。大家如果聽過佢嘅大名想過嚟試下北苑酒家飲早茶咧，揀翻星期六日。同埋我可以同大家保證，去到星期六日咧係超多人嘅。江老先生嗰啲舊家具啊、真跡啊，有好多都擺喺裏邊嘅。我咧終於行完啦，就係見到對面嘅越秀公園，呢度應該係北門嚟嘅。早幾日我咪坐車去深圳嘅，咪又話係越秀公園嘅，嗰度就係另外一個門。嗰度如果冇記錯，應該係東門嚟嘅。即係喺解放路嗰度咧，呢度咧係位於小北花圈嘅。以前小北花圈咧，因為我話91係冇錯，919年嗰陣咧就搬過嚟呢邊住咧。當時讀華僑中學，咁然之後每日翻屋企咧都係要必經之路嚟嘅，呢度超級塞車。翻屋企咧要成個鐘頭，有時候行路仲快過翻屋企。不過因為嗰陣年紀細，同埋條路冇咁好行咧，就好少行。係有個好大花圈，係就係叫小北花圈啦。咁後尾因為真係太塞車，阻住個地球珠，所以中間嗰度又拆開咗。以前啲車咧係咁樣兜住行㗎。咁到依家咧，因為拆開咗咁啊，小北花圈就不復再，就變成啦，好似對面咁啊，種下啲羅漢松咁啦。
於嚟到應元路啦。咁呢度咧有一間麥當勞係做咗好多年嘅，疫情嗰陣咧以為佢執笠啊，咁後尾原來即係裝修啫。不過確實咧有一段時間啊，佢係關門閉門啊拒客㗎，就喺呢度啦，開咗好多年啦。呢個咧就係廣州麥當勞早餐嘅價錢，大家千祈唔好以為咁平，其實咧佢係要你買張卡，好似張卡係60蚊嘅，唔係30蚊。咁你要買嗰張卡先得㗎，早餐卡上邊嗰個。咁你成日食麥當勞啊？咪坐得涼爽啲咯，都好多人食喎，貪佢裏邊有冷氣。老少都有啊。咧就嚟到我哋食早餐嚟飲茶嘅地方，竹溪家園隔離咧呢度仲開個湛江雞添，就係咧我哋屋企樓下嗰個湛江雞啊，甜蜜蠔鹽，呢個叫蠔鹽湛江雞啦。咁啊隔離就係開咗好耐，我哋都食咗好多次嘅竹溪家園，有得飲早茶，而且仲要性價比超高。話咁快揾到位啦！呢啲咧就係退休生活啦。我哋已經晏咗嚟我已經差唔多滿座。咁喺隔離咧有個功夫茶嗰個地方嘅，咁啊茶位貴啲，就反而冇咁熱鬧。呢度咧係咁嘅。大廳咧佢唔會話好污糟邋遢啊，真係幾乾淨嘅，燈光各種又猛，而且咧呢度係唔會有人食煙仔嘅，咁所以嘅話咧其實唔需要一定係坐功夫茶位，因為只要有位啊坐大廳會更好咯。咁但係呢度有一個小問題咧，就係因為佢餐廳實在太大啦，咁所以咧落單係會比較慢嘅，我一定要醒目啲。咁只要我哋今日好彩啦，啱坐喺落單隔離呢度，啲咧就係廣州人的退休生活。飲個茶嗱，呢度咧7點半開工，咁同埋咧呢度飲茶咧，佢點心係幾特別嘅，就唔會咁過於千篇一律，同埋茶位只要3蚊嘅。咁啊一嚟到就係呢幾款點心啦，咁啊肯定係會有嘅蝦餃王啦，蝦餃王，咁啊蒸點係23蚊嘅。然之後同埋仲有我啱先講過咧，佢哋啲點心咧係比較特別嘅，有呢啲係咪香煎玉米角呢個可以考慮我唔食得粟米嘅。再嚟仲有開胃金桔陳皮糕，係咪好特別先？咁啊艇仔粥啦，可以食一個艇仔粥啦。酥香葱燒麻薯球、叉燒包、牛肉球啦，牛球老婆中意啊。同埋仲有我食過佢哋呢個糯米雞係好好食嘅。喺咁多間有糯米雞嘅餐廳裏邊咧，我係比較喜歡呢度，而且份量一啲都唔少。咁你話如果嚟飲茶，梗係想食埋連埋中午嗰餐一齊食㗎啦，一樣係會有蒸飯，一樣係會有蒸粉。呢啲尤其蒸飯咧食唔晒，你可以打包翻去中午繼續食㗎嘛。哇，仲有脆皮粽添，呢個就新派嗰頭㗎吧。紅糖薑汁糕嚟嘅，懷舊鹹煎餅，幾多嘢食㗎，連雲吞麵都有添。粥甚至乎咧，連花生粥、柴魚花生粥都有，好少見㗎啦已經。瀨粉啊、炒麵啊，一應俱全。咁啊應該係會叫個腸粉㗎嚇。佢呢度好得意嘅，先港式布拉腸。咧佢哋呢個集團旗下係好多唔同嘅分店㗎。咁啊，其實咧就係食雞專門店，又或者竹溪。竹溪係咩咧？就係我哋去芳村咧。如果我一諗唔到去邊度食嘢，我哋就去竹溪嗰間竹溪啦。經常好難攞到位嗰間咧。咁啊，譬如好似呢一度咁，佢哋喺龍津路亦都會有分店，不過咧就會叫食雞專門店，即係旗下另外一個牌子嘅咁咯。呢度咧就係竹溪家宴。
就係結婚啊、擺喜酒啊嗰啲咁嘅。講下具體位置，呢個位置就係竹溪酒家，即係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啦。咁咧，你行過去對面越秀公園，因為越秀公園係有好多個門㗎。咁啊，行過越秀公園咧，其實好方便嘅，甚至乎包括越秀山體育場啦，即係以前廣州隊打比賽嘅地方啦。我哋校運會啊，細個嗰陣都會喺呢度嘅。咁啊，最出名仲有廣州市第二中學啦，又或者道教嘅聖地啊，三元宮。咁你行完三元宮咧，仲可以過對面馬路中山紀念堂。行完中山紀念堂啦。再坐地鐵站往南就已經係北京路啦。咁啊，坐一個地鐵站就到得到嘅啦。嗱，文記煲仔飯咪就係早幾日咧，我哋話對面排隊好多人啊，都唔知點解嘅嗰度咯。呢度咧可以稱之為舊廣州嘅核心地段之一啦。附近啊，仲有盤福路啊，各種啊咩象崗山啊嗰啲，譬如象崗山咁出現呢個名出現咧，係仲早過西關好多年嘅。秦始皇嗰時咯，係啊。係啊，真㗎假？係真㗎，係真㗎。西關你都係宋朝嗰陣啫嘛。統一。係啊。南越王。係被秦始皇統一之前就已經出現啦。而家呢個地方，你諗下幾耐世紀嘅事嘅。南越王國啊嘛。大家細睇一下價錢。如果你係計埋匯率咧，唔算話平過香港勁多。譬如啦，蝦餃王咁，我哋早幾日去食嗰個蝦餃，其實都係32蚊，呢度係23。咁但係呢個係收人民幣，嗰度香港係收港紙啊嘛，咁啊有個匯率喺度噶嘛。法式餐包珍珠雞咁即係糯米雞啦，21。咁如果計翻港紙，大概係俾得多20%到咯，咁即係25蚊左右啦。咧呢度就環境稍為好啲咯，都唔係稍為好啲嘅啦，好好多。因為你咁大張台都唔使搭台。面前呢張台咁雖然喺個角落頭，但係其實係可以坐到4個人嘅。搭台除咗大圓台啫嘛。除咗我哋咧，其實好多人都係咁噶。因為佢呢度主要係做晚餐啊，咁啊茶市係搭單做嘅，所以咧佢會有好多呢啲中台，就唔係細台，就唔係好似去到香港咁細台，不單止仲要4個人。我哋上次食過啦，喺六安居嗰度幾辛苦坐幾結啊！咁嗱，假如就算呢張台真係要搭台坐4個人都唔會好吃力噶咯，係咪？而且係唔需要嘅嚇，默認唔搭台嘅。似係對面有叔叔咁樣幾開心食得。廣州人咧，退休人士啊，就係咁樣嘅生活嘅。呢啲咧就叫廣州嘅 brunch 早午餐，我都講過好多次，連埋中午一齊食。咁啊食飽啦，就周圍去玩下，去行下公園啊，周圍逛下買下餸啊。天氣熱早啲翻屋企，天氣唔熱咪梗係去公園啦，越秀公園行下咁咯，同啲老友記傾下偈啊。好開心！觀眾咧就講笑我哋啊，就話差唔多退休，其實未嘅。男嘅咧60，女嘅咧好彩啲，睇下改唔改啦，50啊！仲係唔好彩咧，就一路推咯。因為佢都差唔多啦。咁啊，究竟而家廣州退休有幾多咧？因為廣州國內嘅退休金咧，因為我以前做會計，我知啊，係一個好繁瑣嘅計算制度嚟嘅。要睇你買社保買咗幾多年啦，要睇你當時買係幾多錢啦，又要睇當時嘅社會平均工資係幾多啦。基本上係冇一個定案係可以喺買嘅時候就話到俾你聽，你退休係幾多錢，係冇可能計得到嘅。咁啊，只能講係啱退休嘅時候咧，譬如好似我哋呢輩，假設我而家呢1秒鐘突然間係退休啦。咁咧買夠15年最低標準咧，大概係勉強有1000蚊，勉強啊！因為始終廣州係大城市，你唔可能太低。有同事早幾年我幫佢哋做申請退休嘅公司，我會計我要幫佢哋申請啊嘛。最低見過攞到600蚊，但係講緊係差唔多5、6年之前，同埋佢係買到最低，所有都係最低嘅，就大概係600幾蚊。
咁但係咧就如果一細600幾蚊啦，不如冇鬼買啦。佢係會慢慢升上去。咁但係幾時升幾多咧？冇人知嚇。咁啊經濟好嗰幾年咁咪升多啲咯。年紀大亦都會多啲嘅。但係經濟唔好嗰幾年啦，咁就係冇意思啦。其實我哋呢代係享受唔到嗰種。係啦，我哋呢代就最少啦，叫做攞得翻自己個筆就已經算啦咁嘅。有冇一個真正計算方法係一定贏得到佢咧？其實有，就係夠長命就得㗎啦。夠長命咧就一定贏佢嘅。講完啦，就係咁啦。好似話去到如果可以攞得到82定84歲咧，按而家嘅標準啦嚇，就一定贏硬佢嘅咁咯。咁同埋其實而家係低咗。而家低咗好多啊，低咗好多啊！但係咧喺我哋身後邊呢啲咧，因為佢哋長者年紀比較大咧，基本上都係比較幸運地嗰一批啦，相對啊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人哋後生嗰陣捱得好辛苦嘅啫，你又冇咁講嚇，各有各捱啦。試過送咗2款點心上嚟啦，第一個咧就係4粒蝦餃。23蚊嘅，咁啊就蝦餃你咁樣可以散啦，你唔散咪就係攞個筷子點水咯。嗱，我筷子工好啊。現包㗎。咁嘅。真係現包。然之後咧，咁嘅。咁啊，通常咧蝦餃咧都係預製嘅嚇，必須講清楚先。通常，因為以前細個咧就成日聽話蝦餃師傅好難請，唔係咁容易做得到，然之後就好貴嘅。我咧有個同學啊，佢爸爸咧個同學住喺高大街嘅，佢爸爸咧就係喺廣州賓館啊做點心師傅㗎啦。佢話佢好耐都未見過佢老豆啦。你知唔知點解嘅？就因為佢老豆翻工時間咧，永遠都係佢瞓覺時間啊，所以佢好耐未見過佢老豆，好辛苦啊做點心。咁但係依家咧就唔同啦，有得預製咧嘅好處咧就係可以用更平嘅價錢食得到蝦餃。咁但係你話夠唔夠以前咁好味咧？又真係唔夠。但係如果按呢個標準擺翻喺以前嘅話，呢籠蝦餃賣23，我諗48都未必得。即係真係揾個師傅慢慢砌嘅話，難啲啦，夾起身都唔散喎，係咪？睇下先啦，裏邊我見到有芹菜啦，先話爆汁，但係咧就個蝦係幾新鮮幾大型嘅，冇雪糖味嘅，咁肯定係雪糖蝦仁嚟㗎，呢個冇可能㗎嘛。但個皮咧係冇爆嘅，雖然冇爆汁，但係食起身嘅時候咧，唔會話有嗰種好乾嘅感覺。即係你一路咬一個蝦咧，裏邊都仲有啲汁水，啲汁水咧仲要係好鮮味嘅。喺稍為平價嘅茶樓裏邊咧，廣州蝦餃有2間係現包嘅，一個係應該係陶陶居係嘛，另外一個咧就其實今日想去但係驚落雨冇去到嘅鹿鳴酒家，下次再去嚇。等佢哋天氣好啲先，呢個蝦餃可以。唔差，呢度都幾好，食落去個皮又冇散。我其實唔係好中意個皮會散嗰種嘅，即係冇道理啊嘛。你啲價錢唔同。係啊，你嘅價錢擺喺度啊嘛。咁啊，第二個送上嚟咧就係炒麵啦，波紋麵嚟嘅。咁另外咧，有啲蛋絲，我最中意呢種炒法㗎啦。再多啲蛋絲我更喜歡，同埋有芽菜。呢隻就唔容易炒失手咯，食起身又幾好。如果用平時銀絲麵，即係早幾日咧，我哋去食豬手麵嗰啲麵炒咧，好容易炒到一劈糊咁㗎。做豉油黃三絲炒麵21蚊，但係有點深度啊！咧就算擺一段時間，佢都唔會黏埋一齊。即係嗰種咧，就算師傅炒得幾叻都好啦嚇，即係除非真係炒得好嗰啲，咁你俾多啲錢就得㗎啦嘅話，嗰種食到後段咧係會黏埋一齊，又或者佢會落好多嗰啲芽菜啊、蔬菜落去沖生場面咯，即係都唔叫沖生場面嘅，即係令到嗰啲麵冇咁容易搭住啊！你食唔晒打包翻到去喺個雪櫃攞翻出嚟，哇！一塊餅咁唔掂啊嘛，呢啲就肯定唔會嘅。加埋少少豆瓣醬，好味。唔知係咪結實？不過咧呢種麵咧
有個小問題，就係咧佢會相對比較乾身少少嘅，因為佢係原先係乾麵咁啊，師傅淥完之後先至攞去炒，咪擎乾水，咁啊呢個係擎得夠乾水嘅，但係咧隨之嚟咧就會有個問題，就係話佢會比較乾，比較咬多兩啖得㗎啦，其實冇乜問題嘅。同埋飲茶咧，我哋中意嚟呢啲有廚房嘅茶樓，都講過好多次啦，起碼個鑊都熱啲，阿師傅都專業啲啊，係嘛？盡量唔好揀淨飲茶。有得揀，盡量唔好揀，淨係做飲茶。咁都唔係有幾間做得幾好嘅，不過有一揀就最好揀翻呢啲啦。最起碼佢點心啊、炒嗰啲點心啊種類多啲啊，個爐頭都熱啲啊，係嘛？我喺度做咗個牛肉丸啦，有4粒嘅。我都唔記得。老婆食咗1粒啊，咁咧勁啦，佢係有配茄汁嘅，好少會有茄汁。印象中第3家食牛肉球有配茄汁。至於牛肉球咧係咁嘅，首先佢下邊係有澱粉足，但不多。合理咧，其實我係中意多啲嘅，但係咁樣先至合理㗎。第二喺呢個角度睇到咧，佢牛肉球咧色水唔算好深，但係咧呢啲應該唔知係咪馬蹄嚟嘅。咁同埋仲有件事情咧，我好厭惡啲牛球咧落魚肉㗎嚇，佢應該有冇咧我唔知，但係咧唔會話蒸到好腍啊，有啲蒸得好耐嘅咧，會成個爛晒嘅。至於味道如何咧，試下先啦。可以證實咧，其實裏邊都唔係純牛肉啊，係有魚肉嘅。咁但係咧就有幾樣咧就值得稱讚。第一，佢魚肉唔係好腥嗰種；第二，有落馬蹄，有落芫茜，有少少檸檬絲嘅味，就清新啲。加埋個茄汁咧，咁啊成件事就啱晒啦，就唔會話啲好怪嘅味道咁啦。可以。後嚟咧就到糯米雞，我係一個好中意食糯米雞嘅人嚟嘅。咁咧香港會叫珍珠雞嘅，咁啊國內啊廣州會叫糯米雞咧。但係我呢隻點解會冇雞嘅咧？有呢度有嚿雞係。咁啊呢啲咧以前經濟唔好嘅窮人恩物啊，係啊，又想食得好，又想食得飽，又想食得快，就係靠呢隻糯米雞，份量又夠多，又夠飽肚係咪啊？呢度裏邊仲有蛋黃啦，同埋我係幾中意呢度嘅糯米雞嘅。唔會濕地地啊！冇錯啦，唔會裏邊一劈醬咁樣。佢整嗰啲醬嗰啲。佢係嗰啲醬令到佢有味，但係蒸得唔夠透。即係靚嘅糯米雞咧，首先你要食到荷香味、荷葉嘅香味。然之後咧，雞味唔使好濃嘅，唔係真係裏邊好大嚿雞。咁佢呢度有雞翼位呢個位置啦。要有冬菇啦，同埋裏邊唔好咁濕，即係嗰啲米咧唔係一劈糊咁樣啊，即係好似咩咧？似你擺手攣爛掟落去嗰種感覺，唔可以。呢度係逐粒種粒米見得翻嘅，當然係糯米嘅嚇。如果食糯米雞最好應該，我細個食過係石井咯，嗰個叫做咩樓啊？寶江樓。下次去下。上次對上一次去咧就疫情喺對面嗰度有疫情啊！我哋都黃碼真係慘啊！行過都俾個黃。係啊，不過咁喎，依家又疫情喎，依家又疫情喎，官方都打電發新聞喎，而家疫情又翻嚟咯喎。諗唔得咁多。諗唔得咁多，唔好理佢。該食就食，該玩就玩。咪叫佢份量有啲多，因為係有埋個女嗰份嘅呢度係。咁我會食個包，然之後食啲炒麵，咁啊差唔多7點半開門。呢個裏邊係叉燒包餡，上邊係雪花，唔係雪山包咯，即係酥皮啦，咁樣嘅。唔算好油膩咯，裏邊就係嗰啲叉燒包餡咯，係咁啊焗嘅，係唔係蒸嘅？喺上邊咧成日都會睇到呢啲貼文嘅。咁啊預測啊退休可以領到幾多退休金啊？咁啊正如先頭所講，其實佢個計算方式係極為複雜嘅。
咁佢大概計咗下，因為男同女又唔同嘅，幾時退休又唔同嘅，買咗幾耐社保，當時買幾錢都唔同嘅。佢呢個大概係寫咗一個方案出嚟，咪應該係講緊係當時買緊係最低嗰檔咯。咁咧嗱，好似呢一個咁買咗15年，我而家都係1400蚊啊，15年退休攞1400蚊。不過唔知佢呢度講男性定女性咧？1400蚊而家喺廣州夠點用咧？嗱，佢呢度講啊嚇，如果喺新西蘭咧夠你自己租一個單間，一日3餐去 M 記食，去食個 M 記同埋每天2個黃金奇異果咁咯。咁至於喺我哋呢邊咧就1400蚊夠租一間房仔咯。唔係你如果唔租嘅，你其實都會夠㗎。我講翻轉頭，首先1400咧係啱啱退休嘅時候嘅人馬嚟嘅啫。但係通常咧，如果係已經置咗業嘅咧，即係唔使再喺住嗰度要花錢嘅咧，慳慳地肯定夠。不過但係有個好大嘅問題係咩咧？就係退休前嘅生活同退休後差距好大。退休前如果你做住工，即係有嘢做咁計啊，可能攞緊5000、6000、4000點都有啩，係咪先？做個看更都4000啦，即係保安坐喺度都4000啦。但係一到你退休嘅時候咧，得1400，哇！真係眼都騎。就算你係就係有晒退休金咧，都有。咁咪就少咗咯。以前係你看更1200。冇錯啦，呢個先至係最大問題。以前嘅人發緊做緊工嘅時候，大多數都係可能1000零蚊啊，已經係生活唔錯，2000啦咁咯。但係佢一退休就可以攞1000蚊退休，咁其實就分別唔係好大嘅。嗰時都係千幾蚊工資，佢哋都係退休金係千幾，即係一樣嘅喎。係啊，咁但係而家嗱，大家見到嘅啦，除非你買到好高咯，咁冇得講啊！你個月呃錢唔係咁樣噶嘛，係啊，講普通人買15年，咁如果30年喺呢度寫都係得2800，30年喎，你諗下30年啊，個月啊存100蚊落去，有幾錢你自己計啦嚇。最尾埋單95蚊嘅，係有打折㗎，8打折㗎。有8折。係啊，如果唔打折就我咪得100蚊。係啊，我哋先頭計應該100蚊嘅，打折平咗12蚊2毫4。即使如果唔打折咧，就101蚊不到啦，3個人喎。已經係過咗9點半嘅，先頭我哋嚟咧，咪仲要慢慢揾位揾咗陣嘅。依家咧就已經好多吉台啊，好多退休人士食飽飽走咗去行公園啊、買餸啊咁嘅啦，食個雲吞麵咁啊幾好啦。咁咧又係呢啲早餐時段咧，大多數都係長者嘅。咁啊，我哋咧睇咗好耐啦。除咗小朋友唔計得，跟住阿爺阿嫲阿婆阿公嚟飲茶嗰啲唔計啊。有一個靚女好似後生過我哋咯。全場我哋最後生嗰種。蒜子火腩炆鉗魚，38啫喎，大廳價，抵食。嗱，面前呢度咧就係應元路嘅。咁啊，佢係會好多嗰啲街市市場咧喺條路邊，你就唔使行入去裏頭嘅咯。咁啊，好行啲啦。食飽飽幾開心，到我哋呢一代應該冇辦法好似佢哋咁樣冇啦，你睇到啦，係啊，因為退休金同埋退休前嘅收入差距係好大嘅，係啊，差距好大，即係差唔多夠你食咁。即係你千祈你唔好講話，會有幾多，我唔講有幾多。假如啫，退休嗰陣你有2萬蚊，你退休得3000死啊，係嘛？就係咁嘅道理，而唔係話1000好3000好，冇用啊，講呢啲。早幾日喺香港都見到呢款車，國產車嚟嘅。
幾好啊個樣啊！香港都有人揸嘅喎，有代理商嘅應該係。大家睇下，80蚊一日停車。咁啊，廣州已經係算國內算比較貴嘅城市嘅停車，即係除咗北京嗰啲老城區啊，或者上海嗰啲富人區之外咧，廣州算比較貴嘅。咁啊，當然係貴唔過香港、澳門啊。早幾日咧，我咪喺香港見到，不過嗰度肯定係貴嘅。喺長江實業嗰棟寫字樓下邊咧，即係花園道附近咁上下啦，我見到係100蚊一個鐘，好誇張。而家又帶大家行下啲橫街窄巷，咁咪順便又去市場逛下行下。不過今日咧應該冇咩買嘅啦，就係睇下啲老街坊啊，佢哋嘅生活係點啊咁嘅咯。啲退休工人、退休人士一天的生活，到而家呢個時段咧就係賣餸。老一輩啊，即係退休人士咧，佢哋都係會有物業嘅啦。即係譬如話以前啊，單位即係公司啦嚇，派咗嗰啲住房啊咁。如果你話佢哋嘅退休金仲要去公屋咧，咁啊基本上你都唔使諗噶啦。莫講話供啊，租你都麻煩啊。小石雞都要1500蚊，大概係咩樣咧？好似面前呢啲咁咯，係啊，好舊好殘嘅。靠係啊，靠退休工資租房啊，真係嘥氣，係嘛？你話喺廣州飲飲食食咁啊，其實即係有平食，貴有貴食。呢個話題之前都講過㗎啦。好似我哋咁咧，嗱今日咁啊，其實中午啲餐咧就可以唔使煮嘅，100蚊已經食得好好啦。再平啲肯定有啦。去買個冇牛腩嘅豬腸粉，也就係6蚊。係都夠食㗎啦嚇，咁啊要到夜晚咪加條菜咁咯，冇問題嘅，唔使食咁多。咁但係你話住房方面咧，就真係要支出得比較大咯。要考慮埋一樣咧，就係醫療啊。不過因為佢哋老一輩咧，即係退休金買社保咧，係一定會有包括埋醫保㗎。咁咧叫做咩咧？小病咧，就基本上都唔包㗎啦，即係嗰啲感冒啊，嗰啲感冒通常會藥房啊，好似呢啲咁咧，買2粒感冒藥食下就過㗎啦。係大病咧就唔同啦，因為大病先至係最使得錢最多㗎嘛。包括我自己同埋我屋企人都試過㗎啦嚇，我外婆咁啊走咗啦。當時咧佢都係最尾嘅時候咧都係要入到 ICU，不過就因為佢有醫保。至少喺醫療費方面咧，冇對屋企造成好大負擔，基本上係使好少錢嘅，可以忽略不計咁滯嘅少到。咁啊，包括我自己試過啦，之前又因為疫情嗰陣之前啊，急病入過醫院，都係入到急症室，即係搶救啊，睇電視咧，123即係咁嗰啲咧，咁其實使嘅又唔係好多錢。就叫做保大病就唔保細病啦，細病你自己去藥房買2粒止痛藥就得㗎啦，頭痛藥、牙痛啊嗰啲咁自己去睇。咁而且咧你去醫院咧都幾多人㗎，咁但係大病就唔同，肯定去醫院先睇得到㗎嘛。喺前大媽買下餸，睇下有咩平嘢執，咁咪又一餐啦。食方面唔使使好多錢嘅，住方面咧就通常都係最緊要有自己物業，如果冇咧就要諗辦法啦。條咧就有政府兜底，有保險兜底，咁到最尾咧就仲有咩啊？咁啊其他閒錢咪你有閒錢咪飲下茶啊，去旅行下咁樣咯。咁啊都係人生求咩嘅啫，係咪先？就係安享晚年。豐富嘅晚年生活，有時間去下旅行啊，或者最開心咧，其實係咩咧？就同啲老友記啊，當時嘅朋友啊、工友啊咁樣啊，去飲食係最開心嘅。有政府兜底就最好啊！係啊，應該我哋呢一輩就真係可能除咗醫保佢肯定要兜，佢唔可以唔兜㗎嚇。之外，其他都麻煩啲啦。我哋呢一輩啊，尤其我啊男啊，佢咧如果政策唔改咧，其實
仲有5、6年佢就可以領退休金，雖然唔多咁，但係起碼值得領啊嘛，係咪先？我呢啲可能去到50年不變嗰陣就開始就應該咁上下嗰個時間領咯。嚇，大家應該明我意思啊！嚇，50年不變嗰日啊！同埋仲有件事情咧就係咁啊，其實外國就唔係好盛行咁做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女出世嘅時候咧，佢未讀幼兒園啊，我哋都要做嘢啊，咁係阿爸阿媽湊嘅，即係對阿爸阿媽時間更多咁啊。老人家咧就要幫埋帶小朋友。我知道外國係唔會，因為點解咧？嗰陣咧，我女出世咧，咁都係阿爸阿媽湊，就去咗幼兒園都係佢接放學、接翻學嘅啫嘛。哇！俾我加拿大四姑姐鬧到曉飛，但係我諗深一層。我係咩都做唔到，我辭咗份工去湊個女，梗係唔得啦，係嘛？即係仲老人家仲憂心啊，係咪先？其實係呢個就係社會情況嘅唔同咯。喺呢度，就算你係做一個朝九晚六，哇，好優秀啦，唔使加班，你都冇辦法接得到細路仔放嘅，因為幼兒園3點幾4點就放學㗎啦，你只能係點咧？就再俾錢。咁啊，即係如果老人家唔喺身邊啊，諸如此類呢啲咧，或者唔得閒湊啊咁咧，咁佢就只能係俾幼兒園繼續擺到夠鐘為止，咁啊再過去湊佢咯，咁啊又係一筆錢嚟嘅啦。咁啊所以咧回應翻上一集嘅問題咧，就係點解咁多人唔生小朋友，就係呢個原因嘅。啲錢攞去飲飲食食唔好過係嘛，仲要湊仲要使錢，咁啊到。我哋阿爸阿媽嗰輩，因為通常咧，佢哋呢一輩啊，都係獨生子女，即係好似我咁就係得一個嘅。咁佢幫我湊我個女，其實咧又唔會話好吃力，甚至乎咧其實都幾開心咧，推埋個小朋友去公園行下。哦，你個孫啊咁大個啊咁某程度上嚟講，亦都係一種樂趣嚟嘅。以前呢度咧就係小北路啦，咁喺面前往右轉一轉過去。就可以去得到東風路，咁啊上邊呢個係小北立交，喺對面馬路咧就喺呢度附近啊，一個比較好嘅小學，小北路小學啦，仲係已故省長去標睇林躍啦，就係叫做林躍，係啦，省長定唔知書記我唔記得咗啦，不過過咗身㗎啦。喺呢度咧仲有好多嘢食嘅。譬如話呢度咁大可以嘅腸粉咧，其實都可以嘅，不過又係佢係差唔多近乎嗰種咧，又會俾人詬病話冇以前咁好嗰種㗎啦。之前有睇我影片嘅觀眾都知道，冇以前咁好咧，其實係一種好高嘅榮譽嚟嘅嚇。咁啊呢個係大可以，大可以係分咗2間嘅，佢一個咧就係專門做呢一種小食㗎啦，另外一個就餐廳嚟嘅。再嚟仲有呢個就好啊。其實如果先頭嗰度咧係冇得飲茶咧，我哋就會嚟呢一間，係啊，性價比超高，係啊，性價比超高，不過就冇先頭嗰度坐咁舒服，僅此而已。係啊，北苑就唔憂座冇得飲茶嘅，就係呢度呢2間飲茶嘅咯。然之後一直往前行，一路行就係先頭我哋入去嘅應元路嗰個路口，亦都係越秀公園個門口咯。我哋去嗰邊行下。呢度仲有一間隱世小店啊，匯興園餐館做咗好多年㗎啦。我從91年開始知道佢嘅，咁啊上邊寫住81年。嗱呢度咧係有2個米芝蓮嘅。通常咧我哋要食米芝蓮咧都係揀翻嗰啲冇連鎖嘅，佢係冇連鎖嘅。你睇下，豬手43，炒牛河32，價錢可以啊。大魚頭48。呢度我哋又見翻麥當勞啦，咁啊兜咗一個圈。咁啊，如果咧先頭喺嗰邊繼續行咧，仲可以去得到三元宮嗰個方向嘅。仲有
中山紀念堂嗰個方向咯。咁我哋今日就唔過去啦，我哋越秀公園行一行，望一望。呢個地鐵站係小北路地鐵站。飲完茶行公園，幾開心啲日子。你可以坐地鐵過嚟呢度，咁你嗰個係可以去越秀公園又得。嗰個阿姨仲有個孫幫佢買菜拎住添，最開心咪咁咯。BB 嗰陣係推住個孫去公園，依家咧個孫放假啦，就幫佢買餸拎2袋菜，正啊！終於嚟到越秀公園，啱先證實過呢度叫東南門啊。咁咧因為咧仲有唔夠1個月啦，就已經到中秋節㗎啦。咁所以咧嚟帶大家俾個旅遊推薦，大家如果真係到時翻到嚟嘅話咧，可以嘗試嚟呢度睇燈飾。去到大時大節啦、中秋節啦呢啲咧，過年啊，佢都係會有燈飾嘅。而且咧呢個公園咧係免費嘅。嗰個叔叔阿姨咁啊，好似我哋先頭所講咁啊，飲完茶帶個孫嚟行公園。過嘅時候咧，我哋呢一輩啊就最中意嚟呢度玩啊！又有遊樂場啦，依家就啲小朋友都開心啦，又話睇熊貓，又話這樣那樣。以前最開心咧就阿爸阿媽放假，帶嚟啊蛙艇仔啊咁嘅咯。公園有咩睇啊？呢幅地圖話唔到俾你聽，等我攞把口話俾大家聽啦。首先咧會有廣州第一個地標啦，就五羊石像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仲有廣州人嘅足球聖地啦，越秀山體育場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仲有一個應該係由應該明代就落成嘅鎮海樓啦。咁佢哋都係集中晒喺呢幾個地方嘅，甚至乎仲有呢個越秀游泳場。呢個咧就係我學游水嘅地方啦，唔使睇到，我全部都記得嘅。因為解放北路咧，早幾日啊，我哋坐車啊，就喺呢度啦。坐車去深圳咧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喺呢度咧，呢個位置嘅鏡頭外以外咧，其實就係呢個位置，就係中國大酒店。其實咧，喺廣州，如果你話退休咁啊，有錢咪食好啲住好啲咯。你話收入唔係好多喎，咁啊慳啲使咯。因為咧係有好多地方咧係可以俾你慳到錢，就除咗住房啊，住房就真係冇辦法。大家啱先見到1500蚊係已經好差㗎啦。咁你話住遠啲咯，或者翻去鄉下買咯，住咯，咁啊只能係咁㗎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收入還可以啊，得一個人有得2000零3000蚊，咁住房解決咗前提之下咧，其實你嘅生活係非常之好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冇得有白天鵝啊，翻嚟酒店啊，咁梗係唔得，1個星期都唔夠啊。咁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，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，下集見。